嚟到唔使驚。都唔關我事啊。好早啫喎，而家10幾分鐘。點樣？15到啦，我諗。鏡頭都交代唔到發生咩事。俾個波球證啊！睇唔到啊！有冇人睇到咩事啊？點解紅牌㗎？佢係咪屌球證啊？你咁多先成一鬼，最重要嗰場先至打緊晒。而家得翻單鬼拍門咯。細佬話見到有人攞紅牌，佢喺度咩？喺個 app 上見上一次星藍攞紅牌，今次到我哋攞紅牌，搞乜鬼？仲要咁早？但我哋對上一次打少一個係贏波喎，對屯門咯。簡單。哦。真係好撚大鑊，無啦啦咁樣紅咗。加人啊！打埋前鋒啊！變4-4-2啊！焗我。我哋都得翻4個。加人啊！留多啲喺前面。再嚟個，再高個，有人再高個㗎嘛！哇！簡單，好嘅，去晒，去 ，yellow，
而家踢咗25分鐘。好嘢！喂！去晒！阿生贏佢！哇！啊！繼續揾佢向前，好嘢，加人，繼續去，冚埋落去。睇埋翻少少啊，覺得睇埋啲，我同我開一格。再嚟一啦，再嚟一啦 ！Yes yes， 再嚟，快啲好水！贏佢！喺度掛啦，去得，張振利插前啊，張振利插前，好嘢！喂！呢個佢頂歪少少輸人。唔好扭啊！好嘢！好波！慢做，慢做。
喂！好嘢！哇！好在佢渣啫呢下，好在呢下渣。阿俊，沖涼練下2分鐘啊！啊！9個可以。啊！因為一齊去拜個神，今年拜車公廟嘅，喺嗰個附近。咦，我都想拜。一齊啊！我約咗我女朋友啊，一陣拜完之後先食少啲嘢再過去咯。今年好似有啲不順利喎。好嘢，爭啲啦！你有時間。頭先換人，換邊個？唔好入去住。OK。上次有踢㗎，家俊啊中場。咦，咁啊，迪達就喺翻前面喎。係啊。咁樣大幾啲。迪達打中場好似攞唔到波，佢打前鋒有得哨下。飛雲，你睇隻嘅威脅。唔係，我想講今日中場冇咗麥保味，呢個控制真係差好多。就係啦。中場冇咗麥保味個控制。
冇咗佢即刻有啲自信咁係。一個扭幾個？好彩我冇俾錢。去晒軍啊！唔要嚟啊！軍啊！進氣，保中間個窿，進氣。好啊！掂啊！搞掂！啊！嗰個，哇！即刻唔同晒啦，打翻前面真係有啲威脅喎。哇！拱翻上去即刻壓住你，有啲攻勢即刻。咁嗰下都有啲難嘅，搞到我過去都。而家專心縮後打防反啦，而家專心縮後打防守反擊，前面有個快嘅迪達。頭先衝晒腳！嚟啊！逼翻啦！進氣，唔緊要，逼翻啦！轉身右手進氣，轉身右手。喂！咪波！有鬼嚟緊，凌謙，好嘢！好嘢，寶！好角球 ，corner， 好嘢！搞笑。我以為佢基本上冇壓力之後，佢自己踢咗去但係而家我哋唔係好多善頂之人咯，最頂得嗰個坐咗喺後，會俾人罰咗出嚟。但係青藍普遍都捱。手榴彈！